師啦，之前個姐姐啊，Hello，miss you。哇！我跳舞好渣㗎，所以就聽日真係要去剪頭髮啦，啲頭髮係咁篤住隻眼咧，好辛苦。Hello，喂 Zero， 佢冇錯，你會靚啲。做的士好啊，不過其實我多數都揸車咯，我成日都揸車，我多數出街都揸車。但係如果希望遲啲可以，好晒，希望遲啲可以叫你架車啦。估唔到咯，我以為你係唱歌咯。係啊，我依家出街多數都揸車，除非真係會可能飲酒就唔揸車啦。乖。Hello，各位，好耐冇見啦，大家。我同啲朋友都好耐冇見。今日淨係開半個鐘，Morning， 你啱啱先起身。近排就係有個，因為我點解想開 live 咧，就係近排有個留言，就係覺得我可能做嗰啲屋村嘅 show， 講話好 cheap 嗰啲啦。咁其實我好嬲嘅，所以我先至回覆。咁我都知道，咁平時情緒穩定嘅我，突然之間都有啲嬲，就係因為其實我都幾享受嗰一日，因為我覺得嗰一日佢哋因為落雨咧，佢哋將即係本身個場咧，佢移咗去另外一邊，但係好彩啲公公婆婆啊、村屋嗰啲人咧，嗰條村咧，嗰啲人都冇淋到雨咯。跟住同埋嗰日嘅氣氛真係好好，嗰日嘅氣氛係令我融入咗去入邊，加上大家都喺我唱嘅時候啦，好多回應，跟住有好多互動啦，跟住同埋嗰日特別咧，個舞獅咧係真係好犀利，所以我就好開心，我都係睇到哇呆咗，係啦，跟住同埋佢哋真係對我好好，我覺得因為我已經唱咗呢個屋村呢條村好多年，我係由未出道開始已經唱。佢哋邀請我去唱到今年，我會好希望，即使啦，可能係而家，或者可能將來，可能真係有機會去紅啲啦，可能有機會係去啲好唔同嘅地方唱啦。但我都唔會忘記人哋咁樣去邀請我去呢個屋村唱，因為其實真係好開心。只要我得閒啦，我可以承諾我永遠都會去呢條村去唱。所以其實當嗰個人去咁樣講呢啲咩好 cheap 啊嘅嘢，其實係好難受，因為其實都係唱俾人哋聽，但係佢講呢啲咁嘅嘢嘅時候就好嬲，所以我希望大家一定要保持善良。我都唔明點解呢個世界上會有咁衰嘅人。我用咩護膚品？
我呢排用嘅係韓國嘅一個保濕，遲啲影俾大家睇下。因為我化妝前咧唔用得啲好潤啊或者好特別嘅嘢，所以我就會其實我早晚咧應該話我早晚都有唔同嘅護膚品，我好中意買嘢，所以我要揾多啲錢買嘢。幾時出歌？係啦，頭先都答咗大家，就即將會出㗎啦。我諗4、5月啦，就會有一首勵志嘅歌先。本身係想出快歌先嘅，但係後尾就覺得排唔切舞，所以就出咗勵志歌先啦。咁可能暑假嘅時候先至出快歌。我唔話俾你知，你估下我喺邊，但係你千祈唔好嚟揾我啊！我就嚟走啦，因為我就係開半個鐘頭咧。Hello， 你好啊 Kimmy 大窩，點解會入院嘅？其實呢排好似好多人都好唔舒服，跟住我都有朋友係入咗醫院，所以大家真係要身體健康。我知道你啲小號係咩嘅，所以你唔好呃我。Hello， 大家好啊 ，Hello。其實我最近都真係幾開心嘅，因為前排大家都知道我已經出道1年半啦，跟住以前嘅我咧，可能訪問嘅時候，記者都唔會知我個名啊，唔識我係邊個啊。但係依家逐漸啦，可能都多咗人識我啦，跟住記者會記得我個名啦，同埋大家都記得我個名啦。出去有好多人揾我影相嘅時候，都叫得出我個名，其實係好開心，所以都好感恩。同埋加上，我覺得呢個世界上其實真係有好多心地好嘅人，係咪啊？我都覺得係。雖然不過，我之前咧試過咧喺架車度咧，有人敲我車窗咧，同我講話佢即係個女人嚟嘅。咁佢就敲我車窗啦，同我講咧話佢俾佢老公趕咗出門口，跟住好肚餓冇飯食，跟住我都有俾少少錢佢去買嘢食。但係啲人就即係我朋友咧就話唔好理佢啦，跟住搞到我自己突然間好驚喎。跟住我就話，但係萬一如果佢真係俾人講出嚟咧，同埋我以前細個咧真係跌咗銀包咧，加上我本身係個 I 人啦，跟住咧我係好難去開口，我要翻屋企，但係我冇錢搭車翻屋企，跌咗銀包。嗰陣時好細個，跟住就話求其問咗一個路人去。問佢可唔可以借幾蚊俾我搭個輕鐵翻屋企啊？其實好難開口㗎，本身我係諗住喺地下執，但係真係有人俾我嘅時候，所以我而家大個咗，我覺得如果有人問我嘅話，喺我能力範圍之內，我都會幫佢咯。冇錯啊，我覺得你做自己咯，點解要做個咁假嘅人咧？我覺得，同埋唔好話係。即係唔好話係嗰啲聖母或者自命清高啦，我覺得咁你個人本身係咁就係咁噶啦嘛，唔好話自命清高，其實我都唔會自命清高，即係唔係我即係其實身邊有啲人可能有其他人可能問我拎錢啊嗰啲，或者有朋友問我借錢啊，咁除非真係好 friend 啦，我就會借，或者借得唔多我都會借，但係如果唔係話好 friend 啊，或者借得好多啊嗰啲，或者我都唔會借㗎，我都係會拒絕㗎。俾心心，所以本身我都有諗過咧，我即係可能我講嘅嗰番言論啦，咁我上琴日啊，係咪琴日定前日覆一個留言啦。就會
會唔會俾佢覺得我係自命清高咧？我都會咁樣喺度諗。但係我覺得，因為我真係好嬲，所以我就已經覆咗啦，都冇諗咁多啦。我就覺得唔係咯，我係即係我係可以承諾一樣嘢，就係只要粉嶺揾我唱歌，我都一定會去。無論我係幾即係我可能就算我上到去啦都好啦，我都一定會去。就係因為不忘初心啦，我自己嘅理念就係不忘初心。所以我覺得我奉勸啦，我奉勸大家都要保持善良。都哇，真係唔知點樣諗嘅喎，佢哋啲人嘅諗法。咁講真，你麥當勞夠平啦，咁唔通你又覺得麥當勞咩咩係咪先？講真，我好中意食麥當勞喎，好中意食脆香雞翼。但我依家唔食得，因為我要保存把聲，唔可以食炸嘢。真係衰啊！啲人真係衰。其實係冇乜人教我去點樣去講嘢，所以就仍然都係 keep 住係咁樣講嘢。但係希望大家會即係可以鍾意我，係咯，就鍾意真真實實嘅一個人咯，唔好淨係鍾意表面。即係可能表面嗰人係好似講嘢好犀利喎，好識講嘢喎，但係其實我覺得你哋大家都要睇清楚一個人嘅內心咯。我以前咧我會好交心，但係依家我會即係成日出去咧都會保持距離啦，同其他人即係冇咁 friend。你哋大家應該都知道我自己 friend 嘅係邊個，我都有其實係得我 IG 出現嘅咧，好多都好 friend 噶。當然啦，我啲朋友都成日蝦我嘅。係咪真㗎？我之前咪就嚟，我前幾日咪就係嚟咗粉嶺唱歌咯。有冇聽我唱嗰首《最愛》啊？幫我分享下。隔多幾個月生日，你係幾多月生日啊？8月啊，8月28。哇！我同你生日好近喎，你都係處女座。冇錯啊！冇錯啊！其實前排我都有啲唔開心，我唔開心係除咗真係呢樣嘢啦，除咗真係啲人咁樣去，即係你哋大家都會見到我 IG 咧，有好多人去留言啊，留言啲唔好嘅嘢。其實有朋友咧，同埋有人叫我去隱藏啊、限制啊嗰啲嘅，我算啦。你限制得隱藏得幾多個啊？我哋見唔到之後，咪係又係會繼續留言，咪等佢哋過下口癮。但我自己咧，點解會唔開心？點解會驚咧？就係我會驚其他人，即係有啲唔識我嘅人咧，去睇我啦。即係可能就會俾嗰啲人帶咗風向。佢覺得我係點嘅人，但其實我真係一個好真實嘅一個人。900個 fans 到場，我數啊，我數有冇900個。Hello。近排都真係減緊肥，跟住我嚟緊啦，因為我個營養，我有認識咗一個營養師啦，佢就出咗，即係我上次都有出 post 咧，就係有盒嘢啦。跟住我最近同佢，即係我 check 嗰個體脂啊嗰啲嘢咧，其實我脂肪比例係比較多，佢就教我點樣去減肥。大家係咪要我瘦？其實真係唔係，教我點樣去減肥啦。同埋做運動啦，希望有用啦。
係啊，我真係肥咗。其實我前排有瘦過㗎。前排睇我啲相咧，因為我好多相其實都係已經用原相機影嘅。我以前好中意用美顏相機啊，依家用美顏相機咧反而睇唔慣。你好肥，我會減㗎啦。我真係好肥啊！我屋企人全部都話我肥，我阿姨成日都笑我肥㗎。我同我阿姨去日本，跟住咧，因為我好中意食日本嘅飯，跟住咧。可能我朝早啦，我食完1碗飯啦，跟住我想要多碗咧，佢唔幫我食㗎。佢會話：你咁肥，有咩資格食飯啦？咁樣，佢話佢唔幫我食飯，真慘。我係一個好中意食飯嘅人。你哋有冇人都係咁中意食飯嘅？搞笑。我好中意食澱粉嘅喎，好香，同埋。之前咧，我有試過咧，真係就咁1碗飯我都可以就咁食㗎，就喺日本咯。跟住因為佢啲飯好香，跟住食落去煙煙韌韌，哇，好食！其實前排咧我有焗桑拿啦，同埋有跑步，但係因為你知啦，女仔有啲女仔嘢㗎嘛，一痛咧我就會停，跟住休養一排先至再做。我會繼續做翻嘅。一翻到嚟香港即刻唔敢食啊！我前排又去咗泰國，我啲相都仲未出。我會出翻啲去泰國嘅相先，因為依家又有好多嘢要 po 喎，跟住我又費事一日 po 好多嘢。你哋知㗎啦，我一消失又可以消失好多日。Hello， 優晴，我依家唔話俾你知。費事你過嚟揾我，我咁靚嘅，你仲靚啦！幾時得閒食飯啊？韓肥公主幽情，我哋嘅公主幽情，另外一位處女公主幽情，我哋都係處女座，特別多嘢傾咯。同埋我係好中意問佢啲真係好撩撚嘅嘢咧，我覺得佢好理性。你以前食3碗飯，我依家睇你 Facebook 我都覺得你係食好多飯。我心諗，哇！你自己一個食咁多嘢嘅，成日都我有讚好㗎。Hello 你好啊！我呢排迷上咗 Adidas 咯。係啊！我覺得送禮咧送 Adidas 真係無敵，因為 Adidas 嘅衫點解可以咁靚嘅？我想問。我買咗好多 Adidas 幾時可以 sponsor 下我？因為 Adidas 可以聽到。啊 Leon， 多謝你啊！你一定要多啲聽我唱歌啊！我會錄多啲 cover 㗎啦，你要幫我分享喎。如果你真係中意聽，笑咩啊？我想講咧，呢度咧呢一個直播咧，阿 Leon 咧係有飲過我煲嘅湯嘅，阿 Leon 係有飲過我煲嘅羅宋湯嘅。你快啲話俾大家聽好唔好飲啦！我入得廚房，出得廳堂，好女人。我都覺得我要錄多啲 cover。我而家其實就係等緊阿堅得閒咯，因為阿堅幫我彈吉他㗎嘛。哇！大家覺唔覺得我上水廣場嗰個 show 其實係幾好聽咧？因為嗰個 show 咧，我特登再自己揞錢出嚟，然之後係啦請多個彈琴嘅，我就想大家聽得好聽啲。但係 Adidas 而家好靚喎，呢個 organize。點解會煮3人份量嘅？係因為你自己食3人份量啦，定係你有3個人食？其實係因為 Leon 佢真係一個好好嘅人。Leon 係麵包台嘅主持人啦，同埋一個鳳凰衛視嘅一個，算唔算係記者啊？傳媒啊，
你點樣講呢？唔知幾時有得再飲。我哋幾時食飯啊？我哋可以再約下出嚟食個飯。Hello，胖胖。係啊，我有台灣嘅粉絲入嚟啦。Hello，好久不見。其實我真係好愛台灣嘅粉絲朋友，佢哋真係好好，佢哋支持咗我好耐。我說我要感謝你們支持了我那麼久。你聽得懂粵語嗎？我現在講的粵語。Hello， 阿 Chan。今年港台係啊，今年港台冇人叫我去。我加上我自己又好 I 咧，我就好少真係自己走去，驚。我好慢熱啊！近排真係認識嘅朋友咧，即係啱啱認識嗰啲咧，我都冇乜點講嘢，冇乜點傾偈，好驚啊！跟住有啲人可能以為我唔係好相處啦，但係其實我只不過真係唔知講咩好啊，又好驚尷尬喎。咁可能我哋幾個人出嚟啦，咁可能佢哋傾偈啊，我就新識嘅，跟住我就可能慢慢先可能答幾句啊，好驚喎。因為真係食好多嘢喎，胖胖不用工作嘛，胖胖。新歌想邊個做男主角？新歌可能冇男主角咧，新歌我想出個勵志嘅歌嘛，同埋跳唱唔需要啦，跳唱最多係男 dancer 咯。大家應該會中意睇女仔 dancer 多啲啩，可能請女仔 dancer。大家想睇咩我就請咩啦。勵志嘅歌我希望係，其實我都有大約去諗過係咩感覺嘅，因為我唔想再講愛情，我想，因為我前幾首歌都係講愛，隨便放先唔係愛情，嗱前3首歌都係愛情啦，咁我就想出一首係鼓勵嘅歌咯，因為我都算係一個，因為我覺得我嘅人生經歷咗好多嘢。我覺得我人生真係飽經挫折，雖然大家成日都叫我公主，但係我都係最近先係公主嘅啫，唔係公主咗好耐。之前都真係經歷過好多唔開心嘅事，所以咧就想唱啲勵志嘅歌。好啊，你約我啊，Leon。跟住我，其實咧，我想同大家交代嘅咧，就係我應該就暫時唔會簽公司住。呢個就係要同大家交代，因為就好似直播嘅約咁啦，你一定會睇邊度條件好啲啊，就簽邊度。咁如果佢開出嚟嘅條件係我覺得我想要嘅話咧，我就會簽，但係都仲洽談緊，但係就係啦，呢個都要啲空間，係咪中意睇女仔啊？所以我就請啲女 dancer， 因為其實我覺得嗰首歌咧嘅 feel 咧係舞曲嘅 feel。咁你要約我訪問下啦，遲啲呢個。唉，你咁樣問我嘅，我好多人追嘅喎，我好多人追喎。講下啫，但係其實做即係我自己啦，我自己本身就朋友唔多啦，認識嘅人好多，但係就交心嘅人好少啦。加上其實我唔係好中意我自己電話成日響，所以我長期電話都係靜音，冇乜人可以揾到我。其實都冇乜人揾我。我表哥啊，
我表哥，hello 表哥。hello Yo，我啲好朋友都喺度，除咗最好朋友嗰個唔喺度之外，但係最好朋友咧上次有嚟純粹廣場睇我，佢係真係好好朋友，由中學1年班去到依家都唔識1年。表哥幾時一齊合唱啊？表哥，你依家都喺度唱歌，你依家都唱歌，我都想夾下 band 啊，嘿嘿。Thank you， 我勸你唔好爆大鑊啊！雖然我就嚟走，唔使啦，唔使啦。其實我前排咧，我啱啱就係想講，我前排有啲唔開心咧，就係我覺得喺呢個路上，我好似會越嚟越孤單。因為之前幫我㗎啦，幫我行台嘅啦，教委啦，好人嘅，咁好錫我嘅，但係佢嚟緊就可能入一間公司幫一間公司做嘢，就幫唔到我啦。跟住我成日都覺得自己會好孤單，即係跟住我就會好唔開心，跟住有陣時就喺架車度眼濕濕㗎啦。就覺得唉，遲啲都唔知點算好，我會咁樣諗，唔知大家會唔會都係咁樣諗？突然間，但我唔係有咩大病啊，但我真係好孤單，我覺得嚟緊我好似會好孤單。Teddy， 你有冇出過嚟支持下我嘅活動啊？真係啊，係咯，反正我可以揸車出嚟喎，表哥，你睇下幾時得閒約我，或者可以錄個 cover 咯。我本身就係會係一個好好嘅女朋友，因為我本身就係一個好好嘅人。Hello Kenneth， 我另外一個男仔 friend 好 friend 嘅，同我同年，唔係同年，同月同日生嘅男仔朋友入咗嚟啦，幾多朋友？我依家其實我同表弟都本身係都唔係話去到好 friend， 所以就。不過我有即係如果我有 job 嘅話咧，我會揾佢嘅。你唔好咁衰啦！其實我覺得佢好慘咯。但係其實我同Yumi 係識咗好耐㗎啦。好衰人嚟。其實佢好好嘅，佢好可愛嘅一個女孩子啊，因為佢都細過我幾年。我記得嗰陣時係參加歌唱比賽識佢，知道佢係邊個。跟住佢嗰陣時攞冠軍㗎，佢係一個幾可愛嘅女仔。감사합니다。啱啱係咪有人問過我係咪有箍過牙？我有㗎，我有箍過牙嘅，但係我係冇箍晒咯。我唔係識 Windy， 我識 Yumi。Windy 都幾靚女。我嗰陣時箍牙箍咗半年多啲，係咪話有冇半年呢？跟住就放棄咗，因為嗰陣時疫情，跟住就返唔到大陸，因為我喺大陸箍牙嘅。所以就我都想箍返，但係就覺得好辛苦同埋好核突，所以就冇箍。嗰陣時箍牙我係嗰啲懶音勁到咧，你唔信？係咯，咁你仲笑佢，你唔好笑佢啦，你多啲喺下面留言支持下佢啦。係
係咪啊？我唱啲經典歌幾好聽，我好中意唱經典歌，我好中意聽經典歌嘅。其實我係有一個缺陷嘅，唔係我係一個缺點，我有一個缺點咧就係、我唔識得，即係我好少聽依家新嘅歌手嘅歌，所以我係好少，我識好少歌，識好少依家新出嘅歌，所以我都要，我呢排有陣時喺車度都會播下啲新歌手嘅歌啦，可能華納嘅歌手啦。搞錯啊！你都唔留意我嘅，我喺訪問度講咗好多次啦，因為都有好多人問我係拍過3次拖。其實嚴格嚟講咧係有4次嘅，嚴格嚟講啊，乜狗仔？港台10大應該會去，因為我都有入圍，唉，都攞唔到獎㗎啦。係咪啊？都唔識嘅，我都唔識得好多歌咯，真係井底之蛙。點解你話自己係一個壞人？我覺得大家要留意追翻我啲訪問，順便咧幫我留下喺下面啲訪問下面留下言。嗰啲支持我啊，嗰啲説話咧講多啲啦。哇！你咁長情嘅，拍8年拖。我其實有陣時都喺度諗緊，如果我拍八年拖咁樣分咗手咧，我應該死咗。有冇得逼我啊？逼咁樣，我應該逼咗啦。係咪淨係頭一個先？其實呢首歌《我們的完結篇》真係好好嘅，好想大家鍾意《我們的完結篇》真係，《我們的完結篇》真係好好。我都放咗好多心機落去。其實係點解《我們的完結篇》拖咗咁耐咧？係真係要就導演。要就男主角，跟住大家嘅妝髮啊都要就，因為我用開指線啦，大家知嘅，我就想繼續用佢咯，唔會用其他。指線又係一個我好朋友嘅一個化妝師，好好。Hello。我表哥真係好，我表哥。不過我細個成日都黐住你玩。好啦，你做嘢先啦。我都希望可以多啲開下直播，同大家傾下偈。可能嚟緊我都會 keep 住，可能1個月至少有1次嘅直播。哇！真係唔敢當啊！其實因為我都好中意，我好中意周慧敏，我都幾中意，所以我就好中意聽佢啲歌咯，覺得佢好靚女啊！你可唔可以問翻啲好啲嘅嘢，同埋你係咪我粉絲嚟㗎？到底你真係冇資格用同我一齊嘅 icon 啊！你可唔可以唔好再激嬲我啊？雖然我又唔係真係好嬲，我覺得好可笑。好啦，拜拜表哥。我記得嗰陣時細個，又係有班人，即係可能唔係好鍾意我啦，跟住就可能造謠我同我細佬，我就覺得啊咩事啊？拜拜。
其實我都差不多㗎啦，搭3係咯，我過多3分鐘，同大家過多3分鐘啦。咁嚟緊我都會